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番茄湯。咁啊呢一個番茄湯咧，我覺得係好簡單嘅啫。材料好少，不過咧需要少少時間。我咧就叫佢做焦糖洋葱番茄湯，好好飲㗎！即刻開始做啦。首先我哋搞啲番茄先。咁我哋咧就揾咗4個新鮮嘅番茄，就偏熟嘅。咁我哋咧首先整走咗個頂先，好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喺嗰個番茄嘅底咧，就界一個十字，因為咧我哋唔想要個皮啊，我哋轉頭咧就會去烚一烚啲番茄嘅。嗱，我哋咧呢一個番茄湯咧，最好咧就係用啲熟啲嘅番茄啦。咁啊，但係唔係成日會見到啲熟啲嘅番茄噶嘛？咁可以點樣做咧？我哋可以買啲番茄翻嚟咧，就將佢放喺室溫，但係咧又唔好直接擺佢喺太陽度曬喎，因為太陽一曬咧，佢係會過熟又爛噶啦。咁啊，因為番茄你需要溫暖啦嚇。有一個快速啲嘅方法係點樣咧？就係你可以將啲番茄啦，咁啊放喺個膠袋入面，咁啊然後咧綁上個膠袋啦。咁佢咧喺室溫入邊咧就會快少少熟噶啦。不過要留意啦，咁啊有機會咧佢可能會快得滯，你自己唔記得咗嘅話咧，又會有機會爛嘅，所以留意啦。好，而家咧我哋去切下洋葱先。好，洋葱咧好簡單啊，我哋咧批咗皮之後，將佢切一半，定唔要啦。咁我哋咧將佢切絲就 OK 噶啦。我建議大家切薄啲嘅。好，炒一炒散佢先，因為咧如果唔炒散佢咧，佢會黐埋一齊嘅煮嗰陣時。好，切完洋葱，切蒜頭啦。蒜頭都係好簡單嘅啫，輕輕切一切片就 OK 噶啦。搞掂，跟住咧我哋又要切下麵包。好，麵包咧我就揀咗 sourdough 嘅。咁但係呢個麵包嚟做咩咧？我哋咧會做一啲咧croutons，咁啊即係一啲脆嘅麵包粒咁樣。一陣咧就會用個鑊去搞一搞嘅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咧將佢切咗先。呢度咧其實都係一啲麵包好買嘅sourdough，佢預先切咗噶啦。咁我哋其實咧嗱用把麵包都切咧就最好啦。將佢切呢個4方粒啦。咁假如咧你覺得呢啲咁樣嘅厚度唔啱我咧，咁你自己咧就揾成嚿麵包去做啦嚇。OK。咁我就因為有啲麵包喺屋企，我費事嘥，咁我就用咗呢一個先。咁有皮啊，我覺得冇乜所謂嘅。好啦，切埋個麵包咧，我哋切剁嘅步驟咧，基本上已經搞掂噶啦。我哋可以埋去個爐頭度咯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咧煲咗撐水啦嚇，滾水。OK， 跟住咧，我哋就將我哋啲番茄咧嗰個十字嗰個邊咧，向落去個水度先，放嗰陣時小心啲嚇。烚幾耐咧？烚到佢皮開肉綻啊！唔知道我個 editor 識唔識寫啲中文咧？啲中文麻麻地嘅。皮開肉綻，唔好寫錯啊！我哋等一等佢啦嚇。好啦，咁啊見到佢甩皮甩骨咯噃，咁啊跟住咧你就預備定一盤冰水，跟住咧將啲番茄撈出嚟，放啲冰水度。放喺冰水度嘅原因咧，就係等佢可以唔使再煮落去啦，同埋咧容易啲甩皮嘅。好，呢塊唔好走，熄火。跟住咧，我哋可以咧開始煮個洋葱噶啦噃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將嗰個煲咧洗乾淨咗之後咧，就用嚟煮下嗰個洋葱咯噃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已經係燒熱咗一陣啦。咁我哋會落啲無鹽牛油嘅，同埋咧落少少油啦。嗱，因為咧我呢個煲個傳熱咧就都好強下㗎，咁於是乎咧我係會較細啲嘅火嘅。但係如果你用普通嘅煲嘅話咧，咁你可以用呢一個中慢火啊。好，洋葱撈佢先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會落少少鹽嘅。嗱，落鹽咧就因為可以加快嗰個洋葱咧出水嘅啊。黑胡椒，嗱我啊中意有少少辣味，咁啊你可以唔加嘅，不過咧我覺得加咗好味好多嘅啊。嗱，呢個焦糖洋葱咧，其實我哋基本上就要煮到佢咧就係啡色嘅嚇，咁啊需要嘅時間咧係耐嘅啊。咁但係咧，你啊絕對唔可以離開呢一個兜喎，一定咧要企喺佢隔離，因為咧如果離開咗嘅話咧，佢哋突然間就會燶㗎，好曳嘅佢哋，咁所以咧一定要睇實啊嗰啲洋葱。另外咧，咁啊點解嚇有人可能話，喂，其實
番茄湯咪番茄湯咯，使乜搞咁多咩焦糖洋葱嗰啲咁嘅嘢咧？今次呢一個食譜咧，嗰個番茄湯咧，我哋係用一個最簡單，亦都係最新鮮番茄去做啦。咁啊，但係奈何咧喺香港咧嚇買嘅番茄，即係最容易買到嘅番茄咧，都唔係好甜嘅，而且咧個番茄味都係好一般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做呢一個湯嘅話咧，你想個番茄味濃啲咧，你可能要放呢一個茄膏。不過我就唔想放啦，咁啊就咁用一啲新鮮嘅食材咧去做咗呢一個湯佢 ，OK 就係咁樣咯。咁啊焦糖洋葱咧就可以有自然嘅洋葱嘅甜味釋放出嚟啦，咁啊令到個湯咧就會甜翻少少啊，咁嗰個番茄味嘅酸又燉勻翻啊，咁所以係 OK 嘅嚇，咁啊大家可以試下呢一個方法，我覺得係it's very nice 嘅 ，OK 咁所以而家咧等啦，要睇一睇佢哋啦。All right， 好啦，話咁快咧，已經焦糖化咗啦，非常之靚啊嚇！咁啊，而家咧我哋要搞一搞個番茄啦噃，咁搞個番茄咧，梗係要戴翻個手套先啦。有咩咧？嗱，呢個方法咧，其實咧，我覺得係唔錯嘅。我哋咧直接咧將嗰啲搣咗皮嗰啲番茄啦嚇，然後咧喺個煲上面用手咧整爛佢，咁當然兩隻手會好啲啦。咁如果係嘅，點解我唔做咧？咁呢個方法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咧，平時咧嚇，我哋做呢啲咧會喺個砧板度切番茄噶嘛。咁你切咗之後咧，我發現你會流失咗好多水分，即係番茄嗰啲汁液。咁其實我哋係咪真係要個番茄好工整咧？如果咁煮嘅話，又唔係喎。咁所以倒不如直接用上天賜俾我哋最好嘅工具，就係你雙手啦。去咧做呢一個番茄嘅，咁所有啲汁咧都可以流翻晒喺你嗰個湯度啦，咁就 perfect 啊！你話你我冇手套啊，咁你咪洗咗手先做咯，係咪先？個兜有啲嘅話咧，呢啲都係噶。番茄水其實係透明㗎嚇，你知唔知㗎？好，哇！但係我都擠到周街係，抹一抹先。好，搞一搞佢，正啊！好明顯，我就係行開咗一陣啦，頭先。你會見到啲洋葱有啲窿嘅，但係唔緊要，一樣好好食。跟住蒜頭，我哋其實要嗰個味嘅，所以唔使話咩爆香啊嗰啲咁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要加水啊，然後冚蓋，用細火煮佢，煮幾耐咧？就係煮佢半小時啊嚇。OK， 等下。好啦，我哋等緊個湯去煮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去整一整嗰個 crouton 咯噃嚇 ，OK？ 咁我就整熱咗少少嗰個煎 pan 啦，咁啊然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放啲橄欖油啦，少少先，跟住咧就放我哋啲麵包，最緊要咧就係嗰啲麵包咧，盡量啊放平佢啦，搞一搞，用手啊最方便啦。咁啊個煎 pan 又唔係咁熱，咁所以咧都還可以咁做嘅。好啦，我哋咧用嘅火咧就真係中慢火啦，同埋咧呢個都要望實啦嚇。All right， 然後我又會落多少少喺上面啦。OK， 咁然後我哋就等佢喺度煎一煎，咁啊間唔中咧就會兜一兜佢嘅嚇。OK， 好啦，大概分零鐘咧，我哋就可以喐下佢咯。你會見到咧，其實有啲面咧已經係啡色噶啦 ，very nice 噶啦。咁咧做呢個 crouton 咧，我好記得嗰陣時去學廚啦。咁啊，跟嗰個法國廚去做啲 crouton 咧，咁佢就同我講話嗱，我哋切好咗啲麵包之後咧，跟住就咁樣去做嗰啲 crouton 啦，咁樣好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係咪跟住用個匙羹啊、鑊啊，慢慢去整啊咁樣？唔係，你只能夠咧就係用隻手揸住個鑊去咁去兜。哦，咁我話咁都 OK， 但係每一粒麵包嘅面都要係相同嘅顏色。吓？咁啊，當然我哋心諗就你做唔做到啊？你又吹佢唔脹，佢又真係做到嘅。咁當然佢係幾廿年經驗啦，咁樣即係話其實係得嘅，不過咧就真係需要 practice 咯，即係需要練習咯。今日我唔會咁嘅，我大概 OK 噶啦，我今日繼續拋佢先。
好啦，嗱，我哋咧嗰啲麵包粒咧都已經硬淨啦嚇。其實我哋嘅目的咧係想將佢整到佢越乾越好嘅。不過咧你就要好留意個火候啦，都差唔多噶啦。聽到嗰啲聲音咧都 very nice。好，熄火，揾一個兜倒佢上去就得噶啦。由佢哋攤凍啊嚇。跟住咧我哋就望下湯點咯噃。好，睇睇個湯，哇！好靚啊，當然咧，試下味先啦。Good， 嗱，嗰個焦糖洋葱咧，絕對幫到手㗎嚇。OK，咁嗰個番茄咧就啱啱好啲酸味夠晒嘅，但係我哋咧需要加翻少少鹽，等咧嗰個甜味再出少少嘅，然後咧再多少少黑胡椒。哇！咁呢個湯大功告成，食得啦！哇，好正啊！嗱，我咧放咗啲 crouton 啦，咁然後咧我仲淋咗轉呢一個橄欖油喺上面啊，咁咧就會香好多啦。仲有我建議大家嘅食法咧，就係除咗上面咧整啲呢一個croutons 之外咧，下面淋倒湯之前都整翻幾粒，哇！見唔見到啊？咁嗰啲 crouton 就會索晒啲湯，然後食落去咧就會更加開心啦。唔好講咁多，即刻食啲先。好好味啊 ！Perfect， 哇，真係好飲啊！但係咧好辣手啊，放低先。嗱，呢一個番茄湯咧，我就覺得好簡單嘅，不過咧係需要啲時間啦，同埋咧嗰個材料我哋唔會加好多，即係加唔加醋啦，即係俗語話齋，咁糖亦都冇加嘅，咁一個好健康嘅番茄湯，咁我哋用晒好自然嘅材料去做一個味道出嚟，我建議大家都可以試下嘅，好好味㗎真係嚇 ，OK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啊，繼續飲。